好，大家好。嗱，Unison Uniqlo 嘅機咧，細瓦數嗰啲講咗好多啦。今次就同大家講下部瓦數大啲嘅機啦。咁呢部咧就150瓦乘2RMS 嘅。咁亦都有bypass 嘅功能咧，即係你可以單純去當佢一個後級咁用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本身係一部合併機嚟嘅。咁你都可以係簡單搭對喇叭，搭部 CD 機可以玩得㗎啦。咁而亦都係支援平衡嘅插頭啦，咁有班先有 RCA in 嘅。咁當然啦，呢部並無解碼，一部純 M 嚟嘅啫。咁而佢嘅設計亦都相當獨特嘅。你見到依家呢，我就打咗機殼啊。咁嗱，首先講下型號先啦。佢叫 Uniqlo 150。咁其實型號真係代表咗個輸出咁滯啦。咁亦都有部90嘅。咁但係好大分別嘅，佢按90同150個樣外形呢，一模一樣樣嘅。咁又係3 panel design 啦，呢啲兩個渦輪喺前邊呢，就係差唔多 Unison Uniqlo 嘅機嘅標誌咁滯嘅。咁右側 power on off 啦，亦都係switching 啦，呢個截斷電源嘅式㗎啦，因為有膽喺裏邊嘅，就唔想你 standby 嘅時候儲咗電喺裏邊，咁影響到啲膽啊各樣，因為始終膽有柄係有高壓嘅。咁嗱淨係單睇外形啦，呢個 Dual Mono Design 啦。咁左右兩個 panel 啦 ，power 部分就 AB 類嘅，咁有 thermal 嘅保護啦，就高熱佢會自己跳 protect 啦。行每邊一二三四 pair 呢個骨牌啦，去做個AB 類嘅放大啦。咁而供電部分呢，你見到中間咧好大啲大水塘啦，你見到冚唪唥都用晒靚嘢㗎啦。而牛呢，你見到兩隻大環牛搭住喺度啊，即係每一邊係獨立自己供電嘅。咁基本上夠唔夠你一睇就知㗎啦。睇佢供電部分夠唔夠重型，咁知道佢係部機有冇力。另外佢亦都係由摩打推動嗰個渦輪啦，即係話你可以用遙控拱佢渦輪咧，佢個摩打會行咧，就大細聲啦。另外呢，佢個前級嗰 part 呢，就係用膽嘅卡西嘅膽嘅兩對膽，咁呢個就特別啲。咁因為佢頭膽嘅膽呢，即係頭級膽，佢係用 ECC 83嘅，就細粒呢一對啦。咁而後邊呢支見到大支啲，呢支其實幾貴嘅膽嚟嘅。咁呢支係個設計係雙三極管嘅設計，比較特別啲同埋比較罕有啲嘅膽嚟嘅，但係佢頗為貴嘅。呢支嘅型號呢，就係6H30嘅，亦都係比較難買到嘅膽依家。成個設計呢，就係膽前石後，後邊呢 part 你見到啲 input 嘅底板全部分開晒嘅，雖然好複雜，但係呢全部個排位井井有條嘅。咁你基本上係左右你分得好開嘅。個底板你可以睇得好清楚，個 heat sink 亦都離開咗個殼，即係唔會話黐到個殼呢。你用個殼去散熱就冇呢啲嘢佢。因為有時殼係會要嚟做屏蔽嘅，就唔係用嚟做個負極地嘅，因為通常 heat sink 都係會帶有負極嘅地喺上面嘅。有個好安全嘅地方就唔會用咁容易短路啦，因為始終瓦數大嘅機呢，電流亦都大嘅。小心駛得萬靈船啦 ，protect 靚啲咧，同埋個屏蔽靚啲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嚟嘅。喺個使用安全性都好嘅。另外亦都有 fuse 啦，好多人唔中意 fuse， 當然啦，亦都有啲人好中意 fuse， 因為 fuse 可以玩 fuse， 買啲靚嘅 fuse 擺落去啦。輸出個效果靚啲啦。二嚟見到所有電容都係用晒靚嘢㗎啦，我哋或者紅辣椒就呢啲啦。呢啲比較靚嘅電容個布陣啦。差唔多靚唔靚聲呢？除咗膽之外，電容亦都係另外一個最大嗰個嘅影響嗰個部件嚟嘅。因為用嘅電容靚唔靚，基本上就影響到第一個成本啦。第二樣呢，就真正個音色啦，究竟做得好唔好啦？以呢部機嘅性能同埋個聲嗰個性價比裏邊呢，相當之唔錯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以 Uniqlo 個賣價嚟計呢，亦都非常之抵玩嘅，就唔會話真係一個非常天價咁樣。已經以咁嘅料去設計嘅話呢，真係性價比相當高嘅一個產品嚟嘅。